喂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頭先我錄咗幾分鐘之後咧，無啦啦停咗喎。咁啊，點解呢度有張被咧？有時咧，我翻到嚟咧，即係刷完牙、食完嘢啊，各方面之後咧，梳洗完之後咧，我就會攤喺度咧睇電視。咁我翻到嚟其實因為今日翻下晝班啦，同埋我加咗4個鐘頭班咧，所以咧就通常我攤喺度咧，攤下我就瞓着咗，所以我好多時我都瞓喺廳嘅。好啦，嗱，跟住呢條片咧，就會可能會引起中港族人嘅矛盾嚇，香港族同埋呢個大陸族嚇，呢個族群族人，因為點解咧？有啲嘢我實在真係睇唔過眼，真係唔講唔舒服，因為我都盡量避免去講，因為點解咧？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太太係內地來，講普通話 ，OK。咁啊，當然我哋結咗婚超過10年啦。咁喺我自己嚇，我對於內地個政府啊、共產政權啊、大陸做政府做嘢嘅手法啊、各方面啊、言論嘅控制啊、社會各方面，我係好不滿、好不滿、好不滿、好唔中意，亦都好討厭小粉紅啊，亦都好討厭，即係成日都去。我哋成日都睇翻 YouTube 咧，有啲大陸人嚟到香港，你係咪中國人先？哇！成日都問埋呢啲咁嘅立場嘅嘢，真係黐孖筋。咁啊有幾個咧都話：我唔係中國人，唔好同我講嘢。有個的士司機啦，有個啱啱有個商 OK 嘅店員啦。你係嗰個女人問：你係咪中國人？嗰個店員話：我唔係中國人，我係香港人。好啦。嗱，各位，如果你第一你玻璃心嘅，你就唔好聽啦嚇。第二咧就係、如果你覺得我條片慢咧，就請你校1.5倍，砰砰聲聽咗佢啊。咁啊條片可能會有啲長，因為我要解釋好多前因後果嘅嘢。OK，咁好啦，同我太太有關係嚇。咁我太太咧其實咧就係、我幫佢揾咗一份工，咁呢份工咧。就係人工3500磅，主要係做個廚師，主要做煮嘢食啦，或者咁樣講啦，唔好講個廚師啊，因為你仲要清潔廚房啊，做下呢啲咁嘅嘢。OK， 好啦，咁咧就佢嘅老闆咧嘅老婆咧係中國人，個老公係鬼佬，本地英國人，佢住喺一個好大嘅莊園嗰度。咁啊，佢有2個女嚇，咁佢好多年前買落呢一個咁嘅物業咧，係300幾萬英鎊嚇。大家都知道咧，300幾萬英鎊嘅樓咧喺呢度咧係唔係講得少嘅，仲要加上好多年前買落啊，即係幾年前買落，咁所以咧就唔係再係即係香港3000幾萬就可能你喺半山啊買到1000零尺啊，2000尺頂到盡啊。或者可能喺赤柱都未必買到嚇，咁啊呢度咧300幾萬咧，絕對係可以好大好大。咁佢有7部車嚇，咁啊有林寶堅尼嘅 SUV 啊，又有法拉利啊，個波子又攞嚟買菜啊，又有賓利啊呢啲咁嘅嘢。咁佢除咗呢一個自己住嘅，仲有18個物業收租。好啦，咁我想講俾各位聽咧。佢主要呢個人呢個咁高貴咁有錢嘅家庭咧，咁啊主要嘅業務係做咩咧？其實大家都可以做噶，可以參考一下，可以諗一諗下。佢就係喺大陸淘寶，即係大陸啦，買入一啲家私，就唔係細細件呢啲咁嘅天湖嗰啲細件嘢嚇，係大型嘅家私啊、梳化啊、餐台椅。然後就喺英國賣，佢有佢哋自己嘅網站，公司嘅網站。咁佢嘅生意額幾多咧？佢就冇好詳細描述，但係就講咧個 VAT 咧就交咗200萬磅，淨係交 VAT 啊1年。咁啊，即係如果係以2成嘅話咧，即係話佢入口入咗1億英鎊嘅貨物。OK， 咁就梳化啊、餐台椅啊、凳啊。諸如此類呢啲咁嘅嘢啦，咁就喺度做生意。咁啊，我相信好生意啦嚇。即係佢啲做法咪好似咩 Wayfair 定 Mayfair 咁，呢個網站專賣家私嘅，
諸如此類呢啲咁樣。好啦，咁咧佢就喺呢個 Indeed.uk 咧就去登廣告請呢一個咁嘅人。咁我幫我太太揾咗之後咧，我就幫我太太寫信去求職啦，然後就成功咗啦。咁我老婆見工嘅時候咧，因為喺電話度大家傾嘅時候咧，咁我都同我太太講明話一定要求要報足稅、交 NI 各方面正當正規。因為我覺得咧，中國人總係蠱惑嘅，大佬當你黑工。不過如果當黑工，佢又唔需要請佢啦嚇，因為原來有一啲專係請黑工嘅 agency 喎，你知道嘛？即係會喺大陸請啲人過嚟。佢以前咧就係有咁樣請過嘅。OK， 啱唔啱我唔會評論人哋嘅嘢先嚇。咁啊，佢請咗我老婆，咁啊就一路咧雙方個關係好好嘅。咁啊，35,000磅年薪，然後咧又再2個月有薪假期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有1年咧，佢要有2個月至3個月咧會翻大陸嘅。復活節咧就會去邊度滑雪咁樣嘅。咁啊，佢啱啱呢個復活節去咗瑞士滑雪啦，話1個禮拜使咗3萬磅啦，佢哋一家人。咁啊30幾萬，咁啊相當開心啦嚇！好啦，咁咧佢亦都好欣賞我太太煮嘅嘢食，讚不絕口，好好 OK， 大家關係非常之好，又經常即係買啲嘢送俾我太太啊，咁我太太又好盡心咁去煮唔同嘅餸菜俾佢食啊，咁樣咁啊不停咁啊，佢哋啱佢哋口味啦叫做，因為咧就佢哋好奄尖聲悶，可能有錢人啦，佢好奄尖好煩個要求。但係咧，咁我睇下基本上咧都去達到佢要求嚇，即係起碼就係冇乜投訴啦。咁佢已經做咗半年啦，其實係咪？做咗半年㗎啦已經 ，OK， 做咗半年。好啦，咁咧就我而家要申請 share ownership啦。咁佢一早咧一直咧都話我會同你簽合約。咁，任何嘢都會做足啦。如果一簽合約咧，你就要交足 NI 啊、保險啊、稅務啊各方面嗰啲咁嘅嘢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，因為我近來要申請 share ownership咧，我就要同我太太講，喂，加快催促你老闆，唔該嗱聲簽翻合約翻嚟，因為我要遞交俾呢個 mortgage broker 幫我哋去申請 share ownership。OK， 好啦。咁我太太就去催促佢啦，咁佢梗係唔會自己寫啦，咁佢哋梗係有會計師啦，係咪？佢就叫會計師咧 draft 一個 employment contract 出嚟，好普通啦，因為佢哋個貨倉都請咗啲員工啊嘛，咁啊要送貨啊呢啲咁嘅嘢係咪？有司機啊咁樣，咁咧去搞呢份合約嘅時候咧，佢之後咧耳硬喎對我老婆。哇！每個月咧要支出多300幾磅喎。嗱，其實300幾磅咧，佢一架車嘅消費都唔止300磅啊。無論係有錢啦、road tax 啦、保險啦，都好貴，大家都知道啊。咁咧就300保險磅其實好小事，因為交 NI 你知好貴啦，咁啊要交10幾個%啦，係咪？佢就扣我太太幾多咁啦嚇。咁咧就耳硬喎。一路都係咁推，唔想簽。咁我同我老婆講，快啲叫佢簽啦咁樣。咁佢咧就整一份出嚟啦，一份好唔合理，好似中國清代時候寫嘅一啲個不公平嘅條約啊，即係總之唔公平啦。咁咧其實咧，喺我嚟講，我就同我老婆咧講就話，其實冇乜所謂嘅，即係合約嘅嘢。你炒佢幾時炒佢又得，你老闆幾時炒你又得，總之定明咗金錢，定明咗假期，所有呢啲嘢我覺得冇乜所謂嘅 ，OK， 即係喺我角度嚇。咁但係我老婆好講原則，打死都唔制。好啦，咁咧後來個老闆娘咧，即係咁有錢嘅人咧，呢啲中國人咧就真係好
好賤啊，開始不停去挑我老婆嘅錯誤，譬如個洗碗個盤洗完碗過完水抹乾淨晒，即係洗乾淨，咁啊洗碗盤梗係有水㗎啦。佢話有水漬，哇！影埋相要你嗰樣要你嗰樣，咁咧又話嗰樣，即係總之咧要求，又話個廚房咧有啲即係個廚櫃咧摸落去好似有少少油煙嘅感覺，少少粒喎咁樣。咁我老婆話：我明明已經擦乾淨啦喎。我同我老婆講話：你唔好反駁，佢叫你點做就點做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呢啲係一啲專玩，而家就想玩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唔想簽，佢唔想俾 NI。當然冇幫我老婆買保險啦，大佬，即係火燭嘅燒親佢點算啊嘛？當然冇同佢買保險啦，亦都冇供NI 啦，諸如此類。想為咗嗰300幾磅就想係嘛？佢就突然間同我老婆講：不如你用自僱人士啦，我總之每個月俾咁多錢你，咁多錢你啦咁樣。我老婆唔得喎，我同你由頭到尾講，我哋都係合約員工，我哋要簽合約嘅喎。如果係自僱，我根本係唔會嚟做嘅，因為點解你自僱好煩嘅，揾會計師報稅啦，又要自己買自己供 NI 啦，又要自己搞好多嘢噶嘛，係咪啊？即係你會好煩。喂，佢又唔係第一日請我老婆喎，咁佢本身公司已經有員工啊，又有工人啊，各方面咧，你根本就呢啲應該駕輕就熟。但係據我老婆所講咧，原來佢嗰啲員工全部都要自僱嘅，即係估話唔想出 NI 啦，係咪？諸如此類嚇。咁咧，本來咪話2個月假期嘅，其中2個月咧，其實就真係落暑假嘅。咁啊，突然間佢而家反口，第一唔想簽合約啦，第二咧就話我只係俾1個月嘅人工，即係補1個月係有人工嘅，1個月係冇人工嘅。我老婆話唔得喎，本身我哋由始至終同埋你個廣告，即係你嗰個招人嘅廣告係定明講清楚咗，你係有2個月嘅有人工嘅假期嘅喎。你不能夠你而家臨時去改喎，而且咧一路你都冇提出呢樣嘢喎。好啦，然後咧又第2樣嘢咯。你知唔知點解我咁耐都唔同你簽合約？因為你做啲嘢唔合我規格，做啲嘢唔啱我哋食。咁我老婆就問：咁點解你仲請我啊？你其實可以一早炒我咪得咯。你可能我做1個月半個月，你見到我做啲嘢唔啱食，你炒我咪 OK 咯，使咩等咁耐啫？係咪啊？即係好正常啊！點解要你啲有錢人點解會俾錢買難受咧？啱唔啱啊？煮嘢又唔啱食，清潔標準又唔啱你，咁仲做嚟做咩？仲請嚟做咩？其實佢講嚟講去一個藉口。佢話嗱，而家咁樣，如果你肯用自僱咧，7、8月咧。放假我都照俾人工你，咁樣，即係總之咧，佢一路都係誘使你咧去做自僱，即係冇合約，即係唔會有一份僱傭合約啦。咁我申請商流船咪企咗喺度，你明解嘛？而家就棘咗喺度，唉，我真係好啦，咁咧而家就搞到個關係咧好差。咁咧，我同我老婆咧就講咗嗱，你而家你每日幾點返工，幾點放工，有冇早退，有冇早走，佢特別咩要求，你全部 mark 低晒。萬一佢有一日無啦啦要炒你，佢唔俾同佢通知金，如果佢唔俾翻嗰2個月假期，唔俾翻 OT 錢，因為點解要 OT 錢咧？其實我老婆每一日咧幫佢做係做10點幾個鐘頭嘅，朝頭早7點鐘起床煮早餐俾佢2個女食返學，然後咧就開手整下個廚房啊，各方面啦嚇，然後到大約11點咧就開始煮午餐俾佢老公食。佢
佢老公話簡單啫，薯蓉，有啲火腿，有杯咖啡，好簡單，日日都一樣嘅差唔多。然後咧，咁啊食完嘢咁梗係洗嘢啦。然後咧就2點鐘咧就開始休息，即係落場啊，就去到4點，2個鐘頭落場。然後咧4點開始咧就開始準備午餐啊，直至到佢食完洗埋碗，大約8點鐘。咁咧係做咗11個鐘頭喎 ，OK， 11個鐘頭喎。咁咧所以咧就如果同埋咧嗱，因為法例規定咧每個星期唔能夠超過48個鐘噶嘛。咁你每日11個鐘頭，一個星期就55個鐘 ，OK， 就超出法例7個鐘頭。呢7個鐘頭係要計翻1.5倍人工嘅，係由正式受聘開始計到今天。所以咧我就同佢講，我同我老婆講，你將所有嘅日子全部而家 mark 晒出嚟，驚佢有一日，佢而家一路專登咧挑啲死人毛病，又話有條頭髮喺個星盤度啊，有條頭即唔係喺啲碟啊嗰啲餐台上邊，可能地下有條頭髮啊咁樣，呢啲咁嘅無謂嘢，有一滴水啊，咁你知水龍頭咪銀色嘅，咁你知英國咧個 lime scale 好勁噶嘛，佢住喺南部嗰度，咁你有水咪好容易個水龍頭咪唔會即係有個水印噶嘛，啊咁都唔得 ，OK。其實嗰個水印咧都唔知邊度整出嚟嘅。我老婆有時話成日，我明明每一次我都抹到靚立立，抹到好靚好乾淨。咁啊，廚房又要抹微波爐啊、多士爐啊呢啲咁嘅嘢，其實好即係個廚房當然好大啦，好多嘢執啦。其實搞幾粒鐘，每日總之咧地下又要靚立立啊嗰種，即係好多嘢做嘅其實。咁啊，而家個關係好唔好啦？總之我老婆就企到彎。我琴日我同佢講，我話老婆你仲想唔想喺度做？如果你想喺度做咧，你要妥協；如果你唔想喺度做咧，你就企硬，同佢計到足。佢要求你做乜，你唔好駁嘴，照做。佢要炒你就炒你，唔好自己辭職。我同佢講話，如果我買唔到樓唔緊要，我下一次買 ，OK。如果你真係唔想喺度做嘅，但係我覺得你唔好俾佢恰。我同佢講，呢啲中國人專係要欺負中國人，係嘛？專係要呃鬼中國人，即係同埋呢啲咁嘅有錢人咧，自己去滑雪咧，玩幾日咧可以玩3萬磅。好地地300磅 NI 你喺度呱呱叫，你咪黐線㗎！每個月啦，當然就係講，即係喺度呱呱嘈。不過咪 anyway 咁啊，事情發展係點咧？咁就觀望下啦嚇，觀望。咁我度 share ownership 咧就而家就淨係計我人工啦。因為 payslip 啊、contract 啊都冇俾我老婆，所以證明唔到我老婆嘅收入。我同佢講話，喂，咁嗰個 bank 嘅轉帳得唔得啊？咁樣佢唔得，一定要 payslip 同 contract。唉，咁咧就淨係計我人工咧，佢話爭少少。我話如果爭少少，咦，不如我諗下。我本來想買30%個 shares 啊嘛，如果30個 shares 我爭少少，咁25咪 OK 咯，係咪啊？25因為個銀碼會細咗啦嘛，即係我做按揭嗰個，咁我就我啱啱頭先諗到啫，咁我就聽日咧就會去同發展商傾一傾，可唔可以25%？如果 OK 啦，我就希望順利啦。唉，真係有時好事多磨，唉，總係唔能夠順利嘅，麻 Q 煩。不過即係喺呢件事上面咧，當然啦，我都發咗個信息俾我老婆，我話無論你做任何決定，我都會支持你，我不會埋怨一句説話。OK，所以就有時候啲嘢就等佢自己決定啦，大個人啦，係咪？咁總之就係話咧就咁咧，我哋啊問咗 ChatGPT 啊，咁嘅情況，如果佢炒我老婆啦，
我哋可以點樣 claim 法？哇！佢寫晒啲方法出嚟，點樣？仲有精神嘅傷害喎。因為點解咧？佢話佢經常喺你休息嘅時間 send 啲信息俾你，又話嗰度有滴水跡，又話嗰度有條頭髮。咁你就算你抹到乾淨冇頭髮咧，頂啲女人成日都甩頭髮，咁有時跌咗一條落地下，有咩咁出奇啊，大哥？咁即係總之有條頭髮就係你個啊！佢話呢啲咁嘅喺你休息嘅時間都發啲信息俾你啊，係一種精神嘅折磨，可以 claim 嘅。當然話 claim 幾錢唔知啦嚇，咁啊但係可以去 claim 㗎。OK， 大家知道嚇呢度。我哋大家喺香港做嘢咧，就放工之後咧，老闆成日升信息俾你啊，要做乜做乜啊，諸如此類啊，或者甚至乎會同你傾啊，都好正常。但係呢度咧，你發覺係唔可以㗎嚇，特別係老闆對員工放工之後，喂，你聽日記得做乜嘢啊？記得係唔可以，所以咧冇呢味嘢啊，所以咧係一種精神嘅折磨。咁就 AI 話可以 claim 佢嘅 ，OK， 仲有 claim 佢即係如果炒你代通知金啦，仲有1.5倍嘅 OT 啦，哇咁啊金咯喎！做咗呢半年，每日都多，每日多幾多個鐘啊？每個星期多7個鐘，又1.5倍，哇都好犀利喎！幾個月人工喎隨時嚇，仲有2個月個假期啦，但係你做咗半年，即係得返1個月嘅假期錢啦，諸如此類嚇 ，OK。咁咧就不過可能係咪有錢人都係咁咧？不過我覺得都係人問題嘅。中國人我哋睇好多 YouTube 啊，睇好多呢啲用中國人嗰種有錢人嗰種好鬼恐，即係好鬼核突嘅氣焰咧，我哋真係睇好多嘅，好睇戲咁啦。哇！錢搭你啊嗰樣，佢自己可以大使到即係你諗下係嘛？可以去瑞士使3萬磅，你而家300磅 N.I 唔捨得俾。係嘛？一味想夾我老婆，想做自僱喎，我梗唔睬佢啦。我話總之咧，如果佢既然梗係堅持咧，就堅持。我哋一定會支持我老婆嘅 ，OK 啊，所以咧，中國人啊，真係。不過我唔排除香港人都會咁啊。但係呢度有冇啲好有錢嘅香港人咧？咁我暫時都未聽到嘅，要去到請工人嘅有錢人，因為請得工人啊要好誇張㗎啦，因為哇好鬼高人工㗎嘛呢度係嘛？即係你咁鬼大間 house 啦，你請一個人係唔得㗎，佢哋請個人煮飯啊，有花王啊，仲有個司機啦，佢話個賓利要司機揸㗎嘛，咁咧就但係都係自僱喎，咁咧就仲有貨倉啲工人啦，仲有工人啦，係嘛？一個人做唔晒噶嘛，諸如此類。OK， 咁啊 OK， 咁啊呢條片講到呢一度啦，分享到呢一度，咁啊覺得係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困難應該唔係好難嘅。我聽日都同 share ownership 嗰度嗰個 developer 嗰度傾一傾，睇下可唔可以點樣，係爭咗啲錢啫，即係我哋嗰度。咁變咗咧，就或者我可以即係降低個成數啦，又或者我俾多少少嘅首期啦。佢已經講咗㗎啦，俾幾多千幾先首期就得㗎啦。我哋係 OK 嘅，俾到嘅，但係俾完之後咧，我就冇錢買傢俬啊。咁哇，大佬唔得啊嘛，大佬住間新屋原來乜都買唔到，咁咪唔好啦，係咪？咁我就唉 OK 係咁，拜拜。